各位网友大家好，这条片继续研究下 Villa 演唱会意外，大型屏幕跌落台的意外事件的。好啦，咁啊最新嘅消息啦，就是一间叫 ITP 嘅公司係负责提供呢个大型银幕嘅。咁应正确嚟讲应该 LED 屏幕。咁其实佢已经作出咗个声明啦，就係话呢个 LED 屏幕的确係提供，亦都係负责安装。但係呢佢哋係负责安装喺嗰个佢哋被要求嘅结构上面。但係喺演唱会呢我哋睇到啦，其实嗰啲吊索同埋嗰个操作吊索升降嗰个设备呢，佢哋就话唔关佢哋事嘅。咁佢係咩意思呢？咁我哋首先睇返佢哋公司提供嘅荧幕就係咁样嘅。咁另外呢喺演唱会呢，其实嗰啲荧幕呢就安装喺个架上面嘅。然后呢就再用一个两条吊索绑喺个架上面再吊上去。咁呢有另一啲专家呢就话呢这个可能係关啲钢索夹事嘅。钢索夹系咩呢？就係、是、首先一啲钢索绕过一啲横梁，之后呢就用啲钢索夹夹实两边嘅钢索夹緊佢，咁就可以吊起佢啦。不过如果啲钢索夹夹得唔实，有机会松脱，绕翻过去嗰个横梁咧，就会向下坠啦。咁我哋如果你之前睇过一条片段咧，就系、是、个大屏幕跌落嚟嗰阵咧，个牌系上升紧嘅。咁即系话咧，好有机会就系由于将嗰个大银幕向上吊嘅时候，有一左边嘅钢索带嘅夹夹得唔实，咁一边向一路向上扯，夹得唔实咧，嗰、那个荧幕就向下坠啦，变咗绕过咗嗰条横梁咧，就向下坐落啦。咁你睇翻事发后嘅图片啦，咁嗰条钢缆咧，两条钢缆都仲系垂直嘅，一条系垂直嘅，咁。同埋有啲专家就话呢，其实每一条钢索係可以吊起1000公斤嘅，1公吨嘅。所以一个牌只係 600kg, 两条理论上应该够㗎啦。咁所以今次嘅事件有可能唔係钢索断裂，而係钢索夹夹得唔稳嘅。不过呢个当然係要当时负责嘅单位或者系政府嘅机构再去调查啦。好啦，最新消息再同大家报道啦。大家都希望双子早日康复嘅。好啦，再见。